揾隊友，揾隊友。咦，幾靚喎！近前咯，其實側邊可能好啲。我坐後啲啊，邊個後角啊？喺停緊隔離嗬，停緊隔離，停緊隔離。10分鐘賽啊，10分鐘你換。冇啊！繼續，哇！甩曬腳嘅自己。走啦！好嘢，繼續，你條邊啊，追埋。阿展你打。哇！攞啦！哇！其實你俾足夠嘅空間我覺得佢就阿展啊，其實應該係。我叫你打中場，你又上；叫你打前面咧，你又落嚟中場。人哋開啊！呢下係咩嘅？展 hold 啊，停啊！開身係拉開未啊？你打後衞，拉開條邊喺邊啊？開身，彈下冇用㗎你。點又衝到上？你都冇望過空位，你就係咁彈下冇用個波。興文同維維係打校啊？哦，即係兩個校嘅。你搶啊！天佑！見得到，佢哋兩個都就會咁咯。天佑可以前啲啊，如果唔係。拉開曬，得後面先啊！子，好嘢嘅。靚啊！好嘢！離開咗龍門啦，繼續追擊啊！而家可以追擊。拉開方醫生。哎呦！拉開方醫生。倒腳得唔得啊？展隊。拉開曬。走開天佑，走開天佑。好嘢啊！繼續。我嗌佢剪埋佢。向後推。開心唔得就向後推，呢個睇後。接該。佢大嘛，大過嗰邊啦，起碼。一啦。走啦你。好嘢。一啦。出嚟，攞咗。good 啦。誒，開心。希文帶過嚟，你落翻佢個位，俾佢大波，你唔好成日塞住喺度。方醫生對高嗰個，前面呢個係呢個。係啱。着翻件衫喎，你哋。死翻！做個 check 定先落嚟左腳攞波。點搞？你攞波先 check 你梗係死啊！係咪啊？繼續出嚟啊！高山出嚟攞波啊！走！全部人塞曬呢邊。我就想講，好逼啊呢度。開聲話，全部人塞喺呢邊。點解你拉邊嚟啊？冇嘢嚟啦，忍住啦。開影住。入喺路門口啊！天佑，快啲啊！天佑。拉開，唔得 keep 啊 ！keep 用波啊！高風險嘅一個選擇。入去啦！天佑要入去啦！天佑。去龍門口射波啊！班人！入去啊！機會。入翻去，跟住。出聲！如果唔係點就會走咗佢喎。佢自己搶自己啊嘛！三個。哦。
又冇入去啊！因為拉人開個位俾後邊啲人。佢後係咪都唔啱啊？有個起文啊！哎呀，唔衝㗎！好嘢！呢波你向後帶，向後帶佢唔追你唔好啊！你向後啊嘛，一轉身就俾個波佢啦。埋啲波啊，林仔！眼正阿奇。出嚟啦！本來中間唔係一定要入去啊，你要分波俾隊友啊！呢個9號啊，9號點9號點9號，出嚟冇，一個得啦！包佢，佢出嚟就你㗎啦！哇！阿天佑出嚟，方宇山出嚟，阿黃偉希望出嚟，點打前？一你打中間。開啦！估到佢做咩？冇人會知道佢想點嘅。準備。希文着件外套。哇！前面啊，子軒，前面。往個抬頭望。唔踢過去啊！收啊！你腳數人哋隻腳。拉開，蘇拿拉開，我到波，大喐個波，幾上？冷靜，大喐個波，喺後邊有翻曬，單位咪得。拉開，多拉開。又掃出去做乜嘢？喂，子謙啊，有咩買嚟就咁樣掃啊嘛，做乜嘢啊？等啊嘛，聽唔聽到啊？去埋有個換。緊落嚟唔知做乜嘢就出嚟啦！點打最前啊？點前面？
好嘢，勤勤。哎呀！哎呀！呢度啊，講你唔好扯我個袋啊，唔舒服。喂，個袋邊度啊？你真係啊！我個袋係咁扯到阿媽條腰痛。哇！收啊，收啊！一收啊，一收啊！回歸。有冇時速啦？有冇？好啦，人牆啊！3個人牆，點啊？你咩事啊？俾人得唔得啊？陳展出嚟。阿琪你做啊，阿琪。過來。邊度出嘅咩？再幫然後。跑出去做人牆，跑出去做人牆。去前面執雞啊！阿林你都上去啊！而家揾人啦，阿希南，你唔使撞牆，唔代表你唔使防守啊！人哋向住嗰個龍門啊，希南，你企出去啦，你不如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小偉啊！希南啊，你驚你出嚟唔好踢。阿軒你係中場，等耐啲阿林，得林仔。喂，近近。依同仲大翻左邊。走啊，波啦，近你。好嘢。我企俾個咁樣嘅。你做。勤勤拉開，勤勤拉開。拉開啲。哇！倒腳，希南倒腳先呢啲位。希文坐喺度望。頭先阿希南攞過嚟，落嚟啦，勤勤。人哋實快過你啦，咁樣速度。中間啊，希南。勤勤啊！你一完咗你就即刻跑翻落嚟，向住嗰個波啦，得唔得啊？唔好俾人傳過你啊！帶出嚟，帶出嚟。落高。哦，高，射波。翻嚟啦，華哥。一傳出幾？樂高翻嚟啦，佢得㗎。哇！拉開晒。依同啊，依同啊。
好嘢呢度。可以打一下先喎，你得翻轉頭先啦。推得翻轉嚟。揾人啊，袁立高！揾人啊，袁立高！顧忌後邊跟住。袁立高，一路帶一路揾隊友啊！望下對面，有佢兩個，望下對面。睇唔到嘅。咩唔左腳嘅你？佢唔係左佢左腳都得㗎，佢最似樣㗎啦。佢長希南以外。鼓勵唔到啊！心靈好翻啲啊，用翻啲右腳。我都有腳翻嚟啦嘛，唔使用咁嘅。跑出嚟啊！哇，靚啊！我唔急射波啊，扭埋落去先啦。褪後啲啊，勤勤。好嘢呢頭。勤勤啊！好啦，褪出嚟啊，跑出嚟啊，跑呢度啊，喺呢度啦。立高，立高你開。接前啊，去下落高啊！佢哋成日都望唔到呢個位嘅。機會啊！呢一陣好勁。好嘢啊，好。咁大得翻，保護得。追埋追埋！立啊，開始，好，大力，靚啊！大水，落高望啊，落高，俾㗎啦，佢勁啊佢。呢同又係望嘅，佢望好多嘢㗎，係啊。顯南又係喺後邊，手下。